咁另外亦都要讚一讚就係 U22嘅球員宋宏毅啊，咁就算對住呢個艾華頓啦，咁佢其實都冇乜特別嘅大嘅犯錯，咁其實都踢得幾好嘅。李文攞翻個波，會啊，有冇啊？啱啱飛到，俾大埔解翻圍啊！啱先呢球，真係咬住最後一啖氣唔放棄啊！大埔其實穿得靚㗎啦，嗰下係爭好少靚噶。宋宏毅喺左邊包翻入嚟咧，一個橫身飛鏟嘅就啱啱到啊佢。呢個波宋宏毅鏟唔到嘅話，起得腳㗎啦，其實喺中間啊。係啊，冇錯，今日其實宋宏毅嘅表現都好出色啊！佢對住艾華頓都真係冇乜特別嘅犯錯。艾華頓俾到左邊嘅羅莎，第一時間傳中，不過就艾華頓，攞得翻喎，左腳，右腳吸翻，右腳，哎呀，應該想得個波俾保連奴啊好嘢啊，宋宏毅，佢 keep 住左 fit 右 fit， 艾華頓左 fit 右 fit， 咁佢都冇甩到個位，咁都追得貼嘅，咁最尾就艾華頓想傳中啦，咁就散中咗宋宏毅出界，咁而家就李文有一個角球機會啊！咁啊見到艾華頓今場真係筋疲力盡啊嚇！不過基本上即係宋宏毅呢個即係大埔嘅 U22球員啦，都做得好好嘅，扯大遠處喎。咁啊，頭先阿峰都問我啦，咁啊，其實我哋而家就唔係選最佳球員啦，我哋即係講咧最有印象或者覺得即係打得好嘅係邊啲球員咧？咁啊，頭先大家都提咗艾華頓，咁啊，我就覺得艾華頓嘅對手咧，其實今日都打得好嘅，即係講緊咧就係大埔嘅左邊咧就係呢個宋宏毅啦。咁啊，宋宏毅第一佢係一個即係年青球員啦 ，U22嘅球員啦。咁啊，第二面對住即係咁有經驗嘅艾華頓，大家都睇到佢話今日咁 fit 喎，但係你見。呢個後生仔一樣頂得住佢，即係同埋好多時，即係如果大家單對單嘅時候咧，佢都唔輸蝕嘅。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咧，都應該要俾翻個 credit 咧，呢個後生仔。咁